如果你 tune 你嘅意念就係、喺我以前係爭佢啲嘢，但係我今世可以唔同嘅，咁我就要作出一個唔同嘅選擇啦。即係我選擇唔要再俾呢個人去情緒勒索啦。我選擇同呢個人斷開關係，我想要一啲健康啲嘅人際關係咁樣，你可以咁樣選擇噶嘛。咁所以就係會問嘅就係問阿卡西又好，塔羅又好，如果你係 focus on 前世嘅時候，你究竟要點樣運用你得到嘅 information？ 呢個先至會係一個重點。我成日都會提醒我嘅客人就係、所有嘅身心靈工具都係一塊鏡咁樣嘅啫。Hello， 歡迎嚟到阿松塔羅。今次嘅影片呢係介紹兩種嘅身心靈嘅工具咁樣啦。咁咧包括咧就係阿卡西解讀啦，同埋呢個塔羅嘅占卜咁樣嘅。咁呢兩個服務咧都係阿松主要提供俾大家嘅 service 咁樣啦。咁啊試完咧就係因為有客人都唔係好清楚知道究竟幾時應該用阿卡西，幾時就用塔羅占卜，而佢哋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樣，咁我哋喺呢一段嘅影片咧，就主要會探討呢兩種嘅身心靈工具咧，究竟係有啲乜嘢唔同啦，同埋就係第二個部分咧，就會提醒大家咧，究竟應該要用一個點樣嘅心態去使用呢一個嘅身心靈工具嘅。好啦，咁咧我咧就會分三方面去講下究竟阿卡西同埋塔羅占卜有啲乜嘢唔同咁樣啦。咁啊第一點咧就係乜嘢咧？就係時間線嘅問題。好啦，咁啊話説咧阿卡西記錄咧就係好似點講咧？我哋會有新嘅靈魂啦，新啲嘅靈魂啦，有啲就可能係老靈魂咁樣啦。咁如果大家知道嘅話，應該其實呢個地方有好多唔同嘅維度咁樣啦。咁可能我哋喺地球呢一個第三維度嗰度玩過好多世啦，又或者就係可能去其他維度都去 experience 嗰啲嘢咁樣，又或者可能做過螞蟻仔，或者做過一棵樹，做過一粒石頭咁樣都有可能嘅咁樣。咁啊，因為我哋靈魂咧會係透過唔同嘅學習，即係唔同嘅身份去學習一啲嘅事情咁樣啦。咁所以阿卡西簡單講就係一個人，我哋呢一個人啦，就可能會有好多生生世世唔同嘅書籍咁樣嘅。咁 that's why 咧，阿卡西又會統稱叫做係靈魂圖書館咁樣啦。好啦，咁既然有咁多生生世世嘅時候，咁即係其實就係 depends on 你問乜嘢問題啦。咁樣，咁你問嘅問題咧，我哋會有個圖書管理員就叫做係 keeper 啦，或者指導靈啦。咁佢就會就住我哋問嘅問題去揭一啲嘅書，跟住之後講翻個答案俾我哋聽咁樣嘅。咁所以咧，阿卡西嘅時間咧係可長可短嘅咁樣。咁好啦，塔羅啦，塔羅有咩唔同咧？塔羅咧，我應該點講咧？時間越長嘅話咧，就 suppose 應該越唔準嘅，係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聽開我嘅大眾占卜嘅節目啦，又或者有揾開我做個人占卜嘅話咧，你都會聽到我主張一點咧，就係我哋嘅意念咧係每分每秒都可能喺度變緊啦。咁當我哋嘅意念改變嘅時候，我哋嘅行為可能會有唔同啦。咁我哋行為有唔同嘅時候，再加埋跟其他唔同嘅人有互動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編織咗一啲好唔同嘅 story 啦。咁樣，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去 N 年前嘅 RPG 嗰啲 game 啊，即係嗰啲角色扮演嘅 game 啊，即係可能一開頭個主角揀咗要 A 呢個道具咁樣，或者揀咗同 A 呢個同伴一齊，咁跟住之後發展落去嘅故事線咧，同你揀 B 嗰個人物同 B 嗰個道具可以係好唔同嘅，係啦，諸如此類咁樣啦。咁所以就係既然如果我哋將個時間線啦切割做好多唔同嘅點點嘅時候咧，喺每一點我哋揀唔同嘅選擇咧，咁積出嚟嘅故事就會好唔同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講緊一條好長嘅時間線啦，入邊有好多細細嘅一點咁樣啦，咁我哋揀嘅嘢唔同咧，得出嚟嘅結果都會好唔同咁樣。咁所以咧，
塔羅咧其實會比較適用於一啲短線啲嘅能量檢測咁樣嘅，或者係作為一個嘅參考咁樣嘅，係啦。咁啊，另外一種嘅情況咧就係我用我嘅經驗去分享啦，就係例如一啲比較複雜啲嘅 case， 即係例如就係啱啱同另一半分手咁樣，或者就係突然間可能公司發生啲事好 trigger 到你嘅情緒嘅，咁呢啲嘅狀況咧，你嚟問問題，同你個情緒 cool down 咗之後去問問題咧，佔出嚟個結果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樣咯。咁所以我自己嘅 practice 就係，如果係一啲比較即係個案主嗰個情緒可能會高漲啲嘅 case 咧，我問嘅時間線會相對短啲嘅。所以就係如果係分手啦，同埋穩定交往嘅問嘅問題嘅 timeline 咧，我嘅 setting 係會唔同嘅咁啦。咁然後咧，好啦，我哋講下第二點啦。第二點咧，又係都係講緊阿卡西同埋塔羅有咩唔同嘅，就係個提問嘅類型啦。咁樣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塔羅又好，阿卡西又好，其實乜嘢類型嘅問題都可以問嘅，但係嗰個 point 係我最尾會講啦，我哋係用乜嘢嘅心態去睇呢啲占卜得出嚟嘅結果，或者就係問完 keeper 之後拎到嘅答案嘅結果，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咧？呢個先至係重點咯。咁可以簡單分享下嘅就係如果我問阿卡西嘅話，指導靈啦，即係我哋嘅 keeper 啦，佢會點樣俾答案我咧？咁啊，主要就係會有五感咁樣咯，我會即係有時可能我會睇到一啲嘅畫面啦，即係好似播電影咁樣，或者係無啦啦見到一粒魚蛋咁樣啦，或者無啦啦見到一個形狀咁樣，跟住要再問清楚啲究竟嗰個形狀係代表啲乜咁樣啦。仲有啲咩咧？可能會聽到一啲嘅聲音啦，可能會有啲味道會出現啦。即係都係啲 five sense 嘅嘢啦，或者有啲觸感出現啦，又或者突然之間我突然間唔知點解問到嗰個問題，我成個人會覺得好似驚驚地咁樣嘅，或者覺得個心唔係好舒服，翳住咁樣啦，或者覺得唔係好透到氣啦，都會有咁樣嘅狀況嘅，咁樣咁不過呢啲都係暫時性咁樣啦。咁我自己嘅認知咧就係個指導靈其實係透過咁樣嘅方式俾我去 feel 到一啲嘢，從而我可以再 report 俾案主聽，究竟發生嘅啲咩事咁樣咯。咁所以嗰個 question type 就你問前世嘅又得啦，問一啲好似你突破咗好耐都突破唔到嘅嘢又得啦。人際關係上一啲重複嘅 pattern 又可以啦，原生家庭嘅問題都可以啦，自我成長嘅問題可以啦，嗰排嘅能量嘅檢測又可以啦。其實我覺得阿卡西就好多問題都可以問得嘅咁樣。咁而塔羅咧，塔羅我就覺得個限制性會多少少。嘅原因就係因為塔羅第一好睇個老師識唔識得用唔同嘅層面去分析抽牌嘅結果，即係有時可能有啲老師係用全直覺去解嘅，有啲老師可能係牌意咁樣解嘅，有啲老師係牌意再加直覺嘅咁樣。咁啊，塔羅其實入邊有好多唔同範疇嘅身心靈嘅嘢係滲咗落去嘅，即係例如可能同星象嘅嘢係有關係啦。然後仲有咩啊？靈數啦，最基本呢啲嘢係有關係啦，甚至可能瑪雅易經嘅嘢都可以滲埋落去嘅。咁我台灣個老師係可以做到呢個層面嘅 level 啦，但我自己嘅話就功力冇咁深啦，即係我個 background knowledge 唔係真係廣到咁樣啦，但係都仲會解到啲牌嘅。咁啊，另外咧就係如果講到係一啲比較 we 混混嘅主題啦 ，say for example 就係究竟我個靈魂嘅藍圖係乜啦？又或者就係我嘅前世係點啦咁樣。咁啊呢個我覺得會有少少 bugs 嘅，即係會有少少如果你串嘴啲或者你深入啲去講解嘅話，係有啲嘢係塔羅係未必做到嘅。即係譬如你問前世，
咁你嘅靈魂可能經歷咗當100世咁樣，咁前世即係你冇理由世世都一樣噶嘛，即係可能有啲大課題係差唔多可以問到，但係如果你話好 specifically 係某一世，然後嗰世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咁我哋原本都唔知我哋我哋即係嗰啲圖書有個藏書量有幾多，係咪？咁你係問唔到嘅咁樣啦。咁另外一個比較鉗啲嘅位就係、我會講嘅係塔羅個牌咧，始終佢個數量係78啊嘛。咁有啲譬如你問前世嘅嘢，有啲老師係會設計一副嘅譬如神諭卡，或者一啲雷諾曼另一種嘅系統嘅占卜牌卡咁樣啦。咁其實你用其他嘅占卜牌卡咧，你先至會睇到一個 full 啲嘅 picture 咁樣啦。咁所以我自己嘅角度就係、無論阿卡西解讀又好啦，塔羅又好啦，其實呢兩樣嘢都只不過係一啲俾我哋去了解自己唔同面向或者唔同 timeline 嘅工具啦。其實實際嘅狀況就係、如果我要去了解自己啦，而我係一個修行有返咁上下嘅人啦，其實我哋日常生活入邊，你都已經 suppose 係喺個外在環境係會接收到一啲幫助到你或者建立到你嘅 message 咁樣咯。好啦，咁啊第三點啊，好似越嚟越長嗰啲錄影。好啦，第三點咧，等我睇下先，就係、點樣問問題係咪？好啊，點問問題？講阿卡西記錄咯喎。阿卡西記錄嘅話咧，我就 strongly recommend 你個問題咧越 detail 越好嘅。點解咧？我用一個比喻你就會明白㗎啦。因為我哋要問個圖書管理員，即係我哋個 keeper 去拎答案啊嘛。如果你淨係講話啊，我要睇小説咁樣，咁我接住落嚟已經會問啦。你要睇翻譯小説，定係睇中文嘅小説？咁如果你係睇翻譯小説嘅話，你係睇日本翻譯小説，定係英文嘅翻譯小説，定係西班牙文嘅翻譯小説，定係法文嘅翻譯小説？好啦，咁啊小説有好多唔同種類，睇武俠小説啦，定係睇愛情小説啦，定係睇一啲冒險類型嘅小説啦。係啊，好多嘢啦。跟住個作者係邊個？你想睇個作者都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噶嘛，或者就係究竟你要揾邊一個作者嘅資料啦，同埋甚至再 detail 啲就係、我要睇金庸嘅書，跟住之後金庸笑傲江湖第一個 chapter 關於令狐沖嘅嘢咁樣係啦。即係如果你問到咁 detail 嘅時候咧，keeper 俾你嘅答案就相對就會去準確啲啦，係啦。所以我平時嘅 practice 就係、如果大家問阿卡西嘅話咧，我係會同客人一齊去 discuss 嗰個問題，再了解多啲嘅。即係譬如佢就咁同我講話，我想問工作問題咁樣。咁工作問題有好多問題嘅喎，即係工作問題就係、我唔想返工。咁你唔想返工都有好多原因喎，唔想返工係你覺得壓力好大，定係你一入到公司你就會有啲好唔舒服嘅感覺，定係其實你同你嘅上司相處有問題？如果係同上司相處有問題嘅時候，咁我哋就會直接走過去問上司嗰個關係同埋我唔想返工，究竟會唔會有一啲關聯喺度啦？咁我哋就會直接問 keeper 呢一個嘅問題 ，instead of 就係工作嘅問題咁樣就太籠統就唔 OK 啦。咁所以記住咧，如果大家就算揾其他老師去問阿卡西嘅解讀都好啦，一定要嘗試將自己嗰個問題咧拆得細少少，跟住之後先再問嗰位老師，透過個老師再問你嘅 keeper 去拎答案咁樣啦。好啦，咁塔羅咧完全相反，塔羅就係唔建議講太多嘢俾問卜嘅老師聽嘅，因為咧第一，譬如你講話分手咁樣，咁分手嘅狀況，如果你一嚟咧就已經就係、不停喺度講因為對方咧就點啊，我懷疑佢出軌，但係我唔知佢有冇出軌啊，跟住嗶哩吧啦，佢平時咧又對我點啊，所以我哋而家就走到咁嘅地步咯咁樣。跟住如果你講太多嘅時候咧，個老師已經聽咗你嘅故事啦嘛，
咁我哋聽故事嘅時候，唔多唔少都會有偏見嘅，即係可能就係其實就可能唔關你嘅另一半事，可能就係你嘅另一半都忍咗你好耐㗎啦，你有啲位只不過就係借一個嘅 issue 去爆發，跟住之後就大家分咗手咁解嘅啫。咁如果嗰個占卜嗰個老師咧已經聽晒你講你嘅版本嘅詮釋，唔係嗰啲叫咩？即係你點樣去解讀你個 story 嘅話咧，咁佢就好難喺抽牌嘅時候有一個比較中肯啲嘅講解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我有啲客人分享過啊，唔一定喺廟街嘅，即係有啲老師或者有啲中式嘅老師啦，偏向就可能會好叻套你講説話。咁有時你諗翻轉頭嘅時候，究竟嗰個老師係執我口水尾啊，定係佢真係睇到啲乜嘅咧？咁樣咯。咁所以係啦，咁啊記住，如果你問塔羅嘅時候咧，你將一啲好 general 嘅 information 講俾個塔羅師聽就得㗎啦。即係 profession 嘅塔羅老師咧，其實佢哋會知道點樣去幫你去拆問題㗎啦，咁樣咯。咁啊至於點樣去 set 問題咧，就好 depends on 嗰個塔羅老師嘅功力啦，即係佢識唔識得去分析問題，佢識唔識得去就住你嘅狀況去free flow 咁樣幫你去解讀你嗰個嘅故事，係啦，從而幫你去改善一啲嘅嘢咁樣啦，就係咁啦。好啦。咁咧講呢一個阿卡西同埋塔羅有咩唔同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去到第二部分啦喎，停一停先。好啦，去到第二部分啦。第二部分咧就係講下啦，究竟我哋應該要用點樣嘅心態咧，去善用呢啲身心靈嘅工具嘅。咁啊，當中包括就係阿卡西解讀啦，同埋呢個塔羅嘅占卜咁樣嘅，或者可能星座啊、瑪雅啊、曆法啊，仲有啲咩啊、元神宮啊嗰啲都係一樣嘅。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十分之重要嘅，因為咧就係你諗下咯喎，用咩比喻咧？你學一樣嘢，你背後一定係有個目的㗎嘛，係咪？即係我學一樣嘢，譬如我學藝術治療，咁我背後嘅原因可能就係透過學習藝術治療，我了解自己更加多，係啦。又或者就係我透過學習藝術治療，我可以識到一啲嘅技巧，然後就幫到我嘅學生發現自己更加多咁樣。咁啊，呢個已經係兩個唔同嘅 purpose 咯喎，係咪？即係兩個唔同嘅目的咯喎。咁我就會問啦，你去使用一啲身心靈嘅工具，一定係想嗰樣嘢係幫到你㗎嘛？係咪？即係你唔會想就係我要去，即使我覺得有啲人可能係接觸一啲乜乜例如啦復合儀式咁樣啦，其實嗰啲嘢係我冇試過，但係應該係 work 嘅，或者係佢有佢嘅學説喺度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嗰下你用得嗰樣嘢，你都係覺得嗰樣嘢係會令到你開心啦，或者令到你好啦，你先會用㗎嘛，係咪？咁好啦，去到身心靈工具啦，你就要諗咯喎。我用阿卡西同埋用塔羅，其實係想幫到自己啲乜咧咁樣。咁我遇過一啲好執着嘅客人嘅，佢哋會將一啲我自己會覺得啦，佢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即係佢嘅諗法會令到自己好辛苦。例如就係其實佢嘅另一半都可能成日言語上去傷害佢啦咁樣，但係佢會講就話即係可能係我前世欠咗呢個人嘢啦，咁所以佢今世咁樣對我都好正常嘅啫。你可唔可以用阿卡西幫我問下我同佢前世發生啲咩事咁樣？係啦，咁我會講嘅就係有一類嘅客人咧，好中意就係問一啲太過 we 渾渾嘅嘢。我唔可以講話呢啲嘢係冇發生過，或者係唔 make sense，而係你點樣透過知道呢一啲嘅事情，去幫自己去解決目前你要去面對嘅嘢，呢個先至係一個重點咯。因為好啦，即係我當我問前世，
我問前世或者問一啲關於卡瑪業力嘅嘢咁樣啦，咁可能即係以前你做過一啲嘅嘢，以至到你要償還俾嗰個人咁樣啦。咁但係唔代表佢可以繼續咁樣去對你噶嘛。咁會問啦，就係去翻一個我哋嘅意念同埋我哋行為呢一兩樣嘢嘅狀況啦。就係如果你 tune 你嘅意念就係喺我以前係爭佢啲嘢，但係我今世可以唔同嘅，咁我就要作出一個唔同嘅選擇啦。即係我選擇唔要再俾呢個人去情緒勒索啦。我選擇同呢個人斷開關係，我想要一啲健康啲嘅人際關係咁樣，你可以咁樣選擇噶嘛。咁所以就係會問嘅就係問阿卡西又好，塔羅又好，如果你係 focus on 前世嘅時候，你究竟要點樣運用你得到嘅 information？ 呢個先至會係一個重點。我成日都會提醒我嘅客人就係所有嘅身心靈工具都係一塊鏡咁樣嘅啫。咁佢可能係即係你塊鏡啦，碎咗七塊碎片咁樣啦。咁今次我哋拎到碎片一咁樣，咁我哋喺碎片一咧，我哋就見到嗰個畫面；喺碎片二咧，就見到另一個畫面；碎片三咧，就見到另一個畫面咁樣啦。咁啊好啦，有3個畫面咯，拼埋一齊，我哋就見到一個大啲嘅 picture 咁樣啦。所以咧，無論你用阿卡西、塔羅 whatever 嘅工具都好，其實都只不過係透過唔同嘅角度俾你去發現自己唔同嘅面向，而最重要嘅嘢就係你點樣透過你拎到嘅資訊去幫助自己去正面地去建立自己，令到自己生活得更加好。呢一個我覺得先至係你用身心靈嘅目的咯。但係有時候我哋都會用歪咗，即係其實簡單講，工具就應該係中性嘅，即係錢可以拎嚟做好嘅嘢，都可以拎嚟做衰嘅嘢，係咪？武器都係一樣，佢可以拎嚟保護自己，但係佢都可以係俾你去蓄意去傷害人咁樣。咁所以究竟你點樣去用呢啲身心靈工具咧，先至係一個重點咁樣咯。咁希望今次嘅影片咁簡短嘅分享可以幫助到大家去了解阿卡西解讀同埋塔羅更加多啦，同埋更加重要嘅就係去反思究竟我哋應該要用乜嘢嘅心態去使用呢啲嘅身心靈工具啦。咁咧就講到呢度啦，我係時候要返元朗啦，拜拜。